啲烏 coat 個顏色超靚啊！第一眼望到就俾佢個顏色吸引咗，佢係介乎淺粉紅同埋淺紫色之間嘅顏色，好靚嘅個實物。呢一隻顏色嘅烏 coat咧，第一次見啊，所以咧一見到就即刻要入嘅。咁係 handmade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幾季之前咧都買過一件烏 coat 啦？今次呢件呢個袖咧係做咗呢個少少彎形嘅立體袖啦。個 cutting 咧做得好特別㗎。咁你側邊睇咧，其實我隻手係垂直咗嘅，但係佢個袖咧都做到有少少彎形嘅 design 咯，咁就好有設計感啦。一着起身咧就有一種高級嘅感覺。咁同埋個袋就做咗加大嘅設計啦。插袋嗰陣咧都覺得好亂嘅，因為呢一塊都幾厚嘅。咁但係咧佢全件衫都係好輕身、好舒服嘅，着咗上去咧唔會話好墜啊、好窒住你咁樣嘅。嗰一件咧其實我自己都仲係好成日着嘅，咁但係今次呢一件呢個顏色咧，我再自留埋呢一件咯，因為真係好特別、好靚。其實呢件烏 coat 真係冇乜缺點嘅，佢又舒服啦，又顏色又靚啦，同埋個設計又特別啦，咪價錢又唔貴喎，所以咧非常推薦俾大家。咁我入邊咧就襯咗呢個ruffle 領嘅白恤衫咯，件烏 coat 咧係好啱可以露呢個 ruffle 領出嚟，所以咁樣着埋一齊咧都好好睇。如果之前 miss 咗或者着舊咗啦嘅朋友咧，可以今次入手呢一件。我呢個咧係呢個混色嘅羊毛嚟嘅 handmade 嘅。咁呢個顏色着上去都好 elegant 啊，好靚啊！佢個 shape 做得，睇下佢個手袖咧嗰個冇夾圈啦。首先咁呢喺度開咗個薄線咯，係一個好特別嘅袖嘅做法啦。側邊望咧係個袖係彎彎地，佢本身係咁樣彎彎地嘅。跟住今次就做咗加大咗個袋嘅設計啦，好靚！我做得佢啲手工做得好好啊。今次就做咗一排紐，扣晒係咁樣嘅。同埋都好輕身，好舒服，好靚啊！